今日我要同你哋分享一篇好靚嘅詩篇，佢講俾我哋聽一啲好特別嘅事喎，就係神清楚咁知道我哋啦，佢創造咗我哋，佢亦都好愛我哋，所以成日都同我哋一齊。詩篇139篇，有一個好愛神嘅人咁樣講，佢話：上帝啊，你真係好清楚我坐低你知，我企起身你都知喎，就算我未出聲，你都知我心裏面諗緊乜嘢。無論我去到邊度，你都一路陪住我。你知道我喺屋企休息，又知道我做緊乜嘢。就算我未同你講嘢，你已經知道我想講乜嘢。上帝啊，你真係無處不在，你喺我前面，又喺我後邊，又用你大大嘅手扶住我，呢啲真係好奇妙喎，我都唔明得晒。佢仲話：我可以去邊度躲避你呢？就算我飛到上天上，你喺度；我落到好深嘅地方，你都喺度。就算我飛到去好遠好遠嘅地方，你仍然牽住我個手，永遠都唔會放低我噶。就算喺黑麻麻嘅夜晚，我都唔會怕，因為你就係光，冇嘢可以瞞到你噶。上帝呀，就係你創造咗我，你喺我媽媽肚入邊慢慢編織我，令我成為一個細路仔。我真係要多謝你啊，因為你做我做得好奇妙，好特別。你知道我每一日嘅生命，連我未出世之前，你都已經清清楚楚咯。最後佢仲講：上帝呀，你嘅諗法好多好多，寶貴到數都數唔晒，好似沙灘上邊嘅沙咁多喎。就算我一瞓醒覺，你仍然喺我身邊。所以上帝呀，請你睇住我啊，帶我行正確嘅路。小朋友，詩篇139篇就係要我哋知道神好了解我哋，佢創造咗我哋每一個人都好特別㗎。無論開心啦、傷心啦、好驚啦，佢都一直咁陪住喺我哋身邊，永遠唔會離開㗎。